彼得係刻意將我哋今日嘅身份同舊約嗰啲嘅預言、嗰啲嘅應許緊緊咁扣連住，係話俾我哋聽，今日我哋每一個都係蒙神揀選同埋蒙神救贖嘅子民。所以神嘅子民即係我哋啊，今日得蒙救贖，唔係單單帶嚟我哋罪得釋放，我哋得平安得自由咁簡單，唔單單係話我哋脫離罪啦，我哋可以去天堂啦。呢度更加係話俾我哋聽，我哋係有一個身份嘅改寫啊，係一個身份嘅改寫。今日我哋嘅身份建立係完全源自於神嘅揀選同埋神嘅拯救。我哋嘅身份唔應該係由環境，唔應該由呢個世界去定義。我哋嘅身份係由神去同我哋定義。我哋係一班咩人啊？我哋係一班神主動呼召揀選嘅族類啊！我哋係蒙恩嘅，我哋係神主動揀我哋噶，我哋係有份於神王權嘅一班君尊嘅祭司啊！我哋好尊貴嘅，我哋係一群以聖潔為國度，即係有人睇得出，我哋睇得出我哋個樣係香港人啊，睇得出你英國人，唔係單憑你嘅膚色啊，而家係啲人睇得出我哋係聖潔嘅國民啊，係咁嘅意思。我哋係一班俾神所擁有嘅子民啊，我哋唔屬於任何，唔會俾其他嘢去，我哋唔附屬於其他人啊，我哋淨係屬於上帝。呢個係神拯救我哋嘅初心啊！